超哥，超哥，講話超哥柏林可能仲有啲印象。佢就住喺隔離㗎嘛。紅細佬啊，柏林肯定愛過嚟㗎啦。咩啊？肯定要過嚟啦，肯定要翻嚟。一定要翻嚟見你哋。佢哋老廟客，咁係咪搬得在？大大浪啊，啱啱話啦。咁就係搬得在。我成個，我會諗啊嘛，會諗啊嘛。有冇就去大浪啊？哦，博開，博開，就大浪。即係洗咯，喂，你問佢就比較清楚啲，因為佢住隔離，柏林間屋，我哋先諗。永係我哋嘅家。我諗佢啱食啊，你啱食冇揀食啦，食啦，冇咗食啦係。大事啊，得到你啊，得上次都係先降兩分咧。唉，嗱到呢個。佢係咪大撚仲有 Q？係咪？哦。大撚仲有 Q？咁佢梗係識啦。我梗識啦，細細個佢咯。90歲咯麥華喎。超係咪？啊，麥華超啦。麥華超。你記低佢，你講下柏林鄉出嗰啲有啲印象啊。咩啊？你講下呢個麥華超，柏林鄉就印象佢好細，佢住喺隔離啫嘛。麥華超你係麥我行大佬，呢個係我行。咩名？我紅呢，紅仔。